次。頭先講乜嘢？頭先講咩？哥講咩啊？細佬，哥哥睇緊㗎，你唔好搞。其實部車就唔耐嘅，咁佢仲要等人。其實如果順暢，問哥哥啦，問哥哥。最終呢個就唔得。請勿靠近車台，請不要靠近車台。媽咪啊！已經惡行已經錄低晒啦。